小朋友，我係卡娜姨姨啊。咪有另外一集，我去咗澳門度跳彈床嘅。大家知唔知我點樣去澳門嘅呢？呢隻係咩嚟㗎？你哋有冇搭過啊？我就係搭呢種高速雙體噴射船。高速雙體噴射船啊！呢一隻係藍色，咁呢隻呢？係啊，呢隻係紅色，仲有白色添嘅。我就係去上環港澳碼頭搭㗎啦。呢次搭嘅船同之前搭嘅天星小輪啊，去梅窩嘅船又唔同喎。水手呢喺度收緊條繩，我哋上船啦！開船啦！由香港坐船去澳門，大概1個鐘頭，1個小時左右就會到啦。呢條就係澳門嘅友誼大橋啊，不過冇英文名，係葡萄牙文嚟㗎。見唔見到中間就高啲，側邊就矮啲喎？點解嘅？係啊，因為俾啲船可以經過啊嘛。呢一隻呢，就係我搭嚟澳門嘅船啊，都幾舒服㗎，有冷氣。好，我哋落船啦，要落返下層先落船。今日嘅天氣好靚，都幾熱。夏天啊嘛，咪熱啲咯。呢度寫住咩字啊？入境大堂。因為澳門始終係另外一個城市嚟㗎嘛。我已經到咗咧澳門嘅外港碼頭喎。通常嚟玩咧，一出嚟咧就會有好多嗰啲酒店嘅穿梭巴士咧可以搭嘅。不過咧，我今日就想好耐冇搭過咧本地嘅澳門巴士。好，哇，有好多架㗎。我搭去澳門科學館12號3A 17S， 好多都得喎。好，去揾巴士站先。咁喺澳門呢，係冇雙層巴士嘅，全部巴士呢都係單層嘅。我哋喺邊度等巴士啊？冇錯，就係巴士站咧。咦，有巴士咯！呢個係12號喎。上咗巴士啦，咁啊記得要俾錢。好，坐定定先。哎呀，好，咁咧，我覺得好好咧，就係咧，我冇澳門嘅錢，冇澳門嘅貨幣，不過咧，佢哋都可以俾港幣嘅，所以呢度咧本身6蚊一個人，我頭先就俾咗15蚊。我已經好耐冇嚟澳門半島呢邊啦。漁人碼頭喎。咁同香港一樣啦，落車就撳鐘。好，就嚟落車啦。回旋處，我哋落車啦！哇！
呢個我自己都未嚟過啊！呢個呢係澳門嘅科學館，澳門嘅科學館啊！我知有啲澳門小觀眾都話呢，裏邊有好多嘢玩啊，係咪啊 ？OK， 等我下一次入去玩成日先。咦？呢隻係咩嚟嘅？呢一架其實係美食車嚟嘅喎。咦？但係似乜嘢動物啊？好似一隻變色龍，變色龍啊，會伸條脷出嚟，食咗啲蚊。隔離呢，我就嚟到呢個小朋友，你哋識唔識讀啊？呢個叫觀音像海濱休憩區，觀音像海濱休憩區。咦？但係隔離嗰啲係咪英文嚟㗎？唔係啊，隔離嗰啲呢係葡萄牙文，葡萄牙文嚟㗎。因為呢，澳門以前呢係葡萄牙呢個國家嘅殖民地嚟㗎，所以佢哋呢寫嗰啲係葡文嚟。小朋友知唔知呢個係邊個啊？呢個就係呢觀音娘娘，觀音娘娘即係拜神啊，好似香港我哋有個大佛咁樣樣咯，都係一個宗教嘅人物嚟嘅。好啦，哇！喺呢一個觀音像嘅公園，有個好大嘅遊樂場啊，好高啊！好，哇！哇！我真係好少玩咁高嘅上滑梯同遊樂場啊！哇！呢度再爬先。好，嗱，肯定你哋嘅袋咧冇任何嘢跌出嚟啊吓！如果唔係就跌咗落地噶啦。對於大人嚟講嘅我係唔容易嘅。哎呀，係，嘿，哇，好高啊！哇！係真係好刺激嘅，因為其實穿窿係望到個地下㗎。哇，真係好刺激喎呢個！所以咧，大個啲嘅小朋友玩呢個啦，5歲以上先玩呢個。哇，呢個上滑梯好長啊！我落嚟啦！哇！因為我着長褲，所以就唔係好快，同埋冇辣劈劈。哇！呢啲係嗰啲橡果喎，嗰啲松鼠中意食嗰啲啊。好啦，哇！呢度又有另一條好長嘅，可以喺呢邊咧爬過嚟又得。好，我經呢度爬上去，呢個都有啲窄，㗎。睇下我爬唔爬到先。哇！佢不停要轉啊！對於5至12歲嘅小朋友真係非常開心。哎呀，細嘅小朋友咧自己唔好上嚟啊，因為咧你爹哋媽咪真係唔可以全程陪住你嘅應該。哇！有條好高嘅繩橋啊！哇！如果真係咧有個小朋友咧好百厭嘅咧，喺度係咁搖咧，真係好緊張。呢條咁長嘅上滑梯係咩顏色咧？藍色嘅。我落嚟啦！都幾快，隻腳長咗啲，頭先塞住咗。哇！呢個繩網陣，直頭成個蜘蛛網咁啊！好，爬上去啦！哇，小心叉錯腳啊！哇，可以再爬高一格噶喎！哎，哇！爭啲企唔穩啊！唔容易啊呢個！哇，呢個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吓！唔啱角度，哎，都上到。我淨係上到呢度已經好熱啊！不過呢一條搖搖繩係好搖嘅，嗱，每一下都要揾清楚啊！哇，好高啊！可以繼續行過去。好，我行過嚟呢邊，每一步都扶住啊！如果有啲白焰星咧喺度嘅咧，就真係好緊張啊！就到噶啦！
有條短啲嘅上滑梯啊！我上落嚟啦！哇呀！嗱劈劈，所以唔好着裙嚟。哇！呢個咧都係好高啊！呢一個上滑梯同埋爬好靚啊！又係另一款嘅爬嘅挑戰啊！好 ，Hello， 哎呀，所以一路爬要一路望住上邊。哎，頭先嗰個咧見到啲窿咧刺激啲。哇！呢個咧好似我上次喺愉景灣嗰個 Playhouse 咁啊！哇！呢個一路行咧，一路又係要揸實嘅。哇！好刺激啊！超級刺激！哇！不過下邊咧都有個網，咧會保護住。真係企唔穩咧，都係跌咗落個網度嘅啫。我做到啦！耶！行翻轉頭，可唔可以快啲咧？我要快得嚟都要捉實。哎呦！哇！上呢一個先，哇，好直啊！呢個上滑梯，超級直啊！哇！耶！哇！呢個咧係一個星球嚟㗎。你知唔知係咩星球啊？係啊，有光環啊！呢個係土星啊！繼續爬埋呢個先。哇！可以再高啲。嗱，記住望住上邊啦，唔係會撞到個頭仔㗎。今次過呢個啦。哇！呢個又另一個。哇！真係好好玩，我想講呢度。捉住上邊個圈，跟住伸隻腳去下一個圈。揸住，呢個係一啲都唔容易。好，哇！每一下都好緊張嚇，不過都係好彩下邊有網，唔會跌咗落地。我諗下點樣伸直腳過去先。轉啦！轉咗呢邊。哎呀，對唔住，小朋友唔好意思，踢到你。我又轉咗個圈啊！我仲有最後一個。你完成咗啦！你咁快。轉啦！到啦！我冇力啦。好啦，我上落嚟啦。好車啊！哇！係真係好長，好好玩啊！哇！呢個上滑梯銀色嘅喎，不過咁熱嘅天氣下都幾辣劈劈。同埋呢個咧，哇！要咁樣捐入去就可以爬落嚟。小朋友，我留翻你哋自己試下嚇。哇！係可以快嘅，原來佢斜斜地㗎嚇。原來向下係真係好快，所以都係向前好啲。哇！落上啊！哇！呢度有條隧道啊，捐咗出嚟先。哇！咁都唔係淨係5至12歲嘅小朋友可以嚟玩嘅。哇！呢度可以行上去。Yes！呢度就有3條咧，簡單過頭先嗰度少少嘅障礙繩橋，都要平衡㗎。上面有嘢扶住，呢邊我就覺得4、5歲都玩到啦。呢一邊另一條咧，另外一條嘅木繩橋，哇！高啲嘅小朋友或者好似我咁大個咧，就要烏低身啦，耶！咁呢度都有啲咧啱細啲嘅小朋友玩嘅設施嘅，呢好似積木咁啊，2歲都玩得噶啦。
可以爬過去喎。哎呀，咦？1、2、3、4、5，呢度有啲豬豬喎。全部都係5粒嘅，1加4等於5，2加3又等於5。好嘢！呢個咧，轉，呢度有2條上滑梯喎，我就上透明嗰條啦。哇！我要搭巴士。呢架巴士係咩色嘅咧？紅色嘅巴士啊！跟住咧有千秋啊！呢個坐到2個人喎。呢個啊幾大塊，踎喺度玩都可以喎。哇！不過個屁屁好辣啊，落翻嚟先。我又跳彈床，跳啊跳啊跳啊！玩咗咁耐，食翻個葡撻先。好啦，小朋友，呢一集我嚟澳門玩嘅影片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卡娜姨姨，就有其他影片睇啦。我個名點串啊？KALA 姨姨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